梗係有好大困難啦，亦都冇人夠膽去咁樣做，因為當年其實係唔合法嘅嚇，唔合法嘅。當年我哋係即係而家隔咗咁多年啦嚇，咁我哋亦都寫過一啲悔過書，即係話我哋改正啦嚇，即係當其時我哋唔可以出面嘅嚇。咁當其時我哋係用有一種機器叫 Bolex， 佢係100尺菲林啊，只係可以入100尺菲林入去嗰個 Bolex 嗰度。咁我哋將呢一個機咧就拆散佢，就運埋一啲相機啊、攝影機啊，咁然之後請一啲學生，就大家分頭分路運上去，然之後喺我哋揾到嘅 location 組裝佢，然之後去拍攝。其實難度好高，同埋我哋想有個震撼感，即係人哋觀眾覺得哇呢個導演係真嘅，即係佢哋咁難走去中國嗰啲景、嗰啲器材、嗰啲車係一定要當其時，因為當其時我哋嗰個年代電腦合成係冇咁先進噶嘛。咁所以唔會呃到人嘅，唔可以合成呃人噶嘛。咁所以觀眾會覺得哇真係難度好高，同埋麥當勞亦都想令到同行覺得我哋係搏晒命去做。我哋喺一個咁 low budget 嘅戲裏邊，所有嘅演員又唔係好出名。係嘛？啲動作又咁震撼，啲場景又咁真，即係樣樣嘢都俾分我哋，即係咁樣。當時梗係非常難啦，係非常難，係要真係黑白兩道都要溝通好，好多人去幫手。咁同埋因為其實當年我哋麥當勞公司同埋呢個團隊咧，其實坦白講啊，我哋嘅系列嘅電影不論喺電視台，已經令到香港嘅黑白兩道咧都認同我哋兩兄弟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通常寫嘅古仔咧都係男盜女娼，但係佢哋嘅背後咧都係有好多難言之隱，無可奈何去做案。佢哋係有感情嘅，有愛情嘅，有親情嘅，咁所以佢哋覺得我哋兩兄弟拍嘅戲咧係為佢哋解釋某啲嘢，所以佢哋都願意幫我哋，協助我哋，盡量容忍我哋嘅要求，去達成我哋嘅瘋狂嘅諗法。唔係，完全唔係啊！即係我哋係講有一啲人，佢係唔僥倖，生活咗喺某一個城市同埋某一個空間、某一個時段，因為嗰個天時地利，令到呢一班人係被逼落到去某一個香港去做案，但係我哋亦都從另外一個角度個 point of view 去講，就係話我哋雖然佢哋犯案，但係佢哋
背後都有好多辛酸、好多感情、好多壓力，令到佢哋要犯案。犯咗案，但係佢哋會唔會咁僥倖能夠生存落去咧？冇，佢係受到法律嘅制裁，佢哋都係要死亡、被懲罰嘅嚇，係一個反面嘅教材嚇，即係從另外一個角度，就係教育觀眾去同反面去拍呢套電影，令到人哋有感覺，然後反省，原來最後都係唔係好結果。拍晒手掌啦！總之就係非常犀利啊！即係晏晝啊，即係當年嗰個香港發行電影咧係好奇怪。總之嘅晏晝12點開始賣飛，賣到幾多張飛咧，你就知道今晚全院50幾間係咪爆棚噶啦？真係咁準確噶，即係晏晝就去買飛噶咯喎啲人。如果你捧你場，然之後咧幾時全院爆咧？就差唔多5點啊，下晝5點啊、7點啊，就夜晚11點半咧，午夜場全爆啊！你買唔到飛啊！即係省港旗兵系列就係呢個咁轟動啊！搶先要去睇嘅，午夜場係要搶先要去睇，唔係你第日冇嘢同你朋友講啊！同埋佢哋係會認住你個嘜頭啊！即係佢哋係當其時係好犀利啊！午夜場觀眾，即係一唔中意咧就掟嘢上熒光幕啊，割爛張凳啊，去報復㗎。即係真係有割凳呢樣嘢？有，好犀利㗎！全院割爛都試過有啲戲，好勁㗎！即係佢好似俾你呃咗咁樣㗎。即係當其時香港嘅觀眾就係咁樣，真係好直接嘅。好直接嘅。